我哋要嚟 Q&A 啦，乜份 Q&A 係40萬訂閱嘅慶祝 Q&A Q&A 事不宜遲，我哋答問題啦。乜份當我答啊？乜份當我答啦。第一條問題係呢個靚配新聞，多謝恭喜你！你對於可能由於得幾個訂閱，慢慢去到40萬訂閱，有啲咩感受呢？我嘅主人啊，去到40萬訂閱嘅時候，佢都已經爽翻天啦！一路咁樣有講有笑，一邊咁樣摸我話40萬訂閱嘛，今晚請我食叉燒，但係而家咧都未找數啊，點算好呢？好得啊，乜份？第二條問題等我自己答得㗎啦。係啊，老闆你啊，乜份？第二條問題到我答。Yom Chong 小波子啊，咁啊好早有 follow 我啦，咁係我忠實 fans， 多謝你。咁啊 by the way， 恭喜你有40萬訂閱，多謝你。咁咧我細個其實講嘅 dream job 係乜嘢？咁其實我細個咧夢想工作其實好簡單，我只係希望有得打機，既然有得打機，同埋有得打機，仲有個網吧嘅老細，係啦。不過時至而今，所有網吧都已經執晒笠啦，係啊，大家已經基本上都唔使去網吧，因為你而家上網咧根本都唔會叻嘅。好啦，下一條問題就係呢個 Wing G Set 問嘅，阿星同埋阿 D 跌咗落海，我會救邊個？點解問呢個問題咧？點解會係兩個男人跌落海，然後我去救邊個咧？咁啊，假設而家我係阿星啦，救命啊！波子，救命啊！救我啊！咁然後咧就第二個阿 D 啦，阿 D 咧就跌落海，跟住佢就去。好啦，咁啊結論係我會救邊個咧？我哋兩個都唔救，然後擺上YouTube。哇！揾人救阿星救阿 D 啊！然後係第4條問題嘅 KCB dislike 我唔明呢個名咩叫 dislike 啦 OK 咁啊祈禱10萬訂閱，多謝你，非常多謝你。咁然後咧佢問題就係咧，佢自己有一個心中嘅女神，笑喊逗號，想喺佢嘅生日同佢表白我唔知身經百戰嘅波子有啲咩睇法？嗱，一睇就知我一定唔係身經百戰啊，甚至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都唔係身經百戰啊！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呢個問題應該留翻俾乜份答你，因為佢真係身經百戰，你睇佢狗公嚟噶嘛，狗公解釋你答你啦，係咪？你叫 dislike 係嘛？好，等我教你2招啦。首先你要明白你自己同佢究竟係啲咩關係，你冇理由一個女神3唔識7同佢講話我愛你，咁樣係唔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就算我呢隻咁嘅可愛狗公都唔接受。你首先要明白佢對你有冇好感，咁啊我建議你唔好咁快，唔好咁進取住。我建議你咧喺佢生日嘅時候咧，就送一份生日禮物俾佢，甚至可能可以包住少少意思。有下次再見佢嘅時候，睇下佢有冇好感，再算啦，好吧？加油啊，dislike！唔係叫你 dislike我，加油 dislike！好，第5條問題就係阿 Salmon Wong， 佢話波子，我個中文名叫新聞，所以咧啲人就叫佢做 news。我睇呢個問題咧，唔係我唔會笑你啊 ，OK？ 佢唔中意㗎，但佢又唔想反面喎，咁佢應該做啲咩咧 ？What should I do？ 係啦，我覺得如果你唔想俾人叫做 news， 你應該叫自己唔好做新聞，你應該叫自己做舊聞，因為當你上英文堂唔識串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講 All news is so 唔識串，係。唔好意思，好講翻正常啲先 OK。如果你真係唔想你個 friend 笑你做 news 嘅話咧，我覺得咧表達你自己嘅意見啦。咁同埋講翻你想人哋叫你啲乜嘢啦，要認真咁講喎。你千祈唔好講笑咁講喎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啲 friend 以為你喺度講笑咁啊。唔叫新聞啊，叫你做舊聞啦。唔叫新聞啊，叫體育快訊好唔好啊？咁就大鑊啦 OK。第6條問題就係呢個彭美嘉問你對邊位波友嘅印象最深刻咧？點解？佢話如果 meeting 到對佢最印象深刻咧，就描述下佢啦。例如點解咧？佢好想知。其實我係記得好多個波友嘅名，但係我唔講出嚟，唔係因為我唔記得，其實係因為我唔想記得一個又唔記得一個，令到大家唔開心。咁所以咧名我就唔講啦，我就講下形容下啦 ，OK 描述下啦。咁通常最印象深刻嘅波友當然咧就係每一次 fans meeting 或者活動都會有出現嚟支持我嘅波友啦。好多波友亦都係每一次見到面咧都會送禮物俾我啦，甚至可能係俾一啲嘢飲
或者係可能買一啲糖啊俾我食啊，咁我非常之感謝佢，因為咧例如我可能出啲 event 啊，或者係一啲fans meeting 嘅時候，其實都可能會比較攰啦。你知每日都要剪片拍片，剪片拍片，跟住要安排一啲活動上嘅嘢，可能就會比較攰，甚至可能係日夜顛倒唔夠瞓啦。名我就唔講啦，咁大家會知道㗎，係啊，因為大家做過啲乜嘢。大家知係咪 ？OK， 非常之感謝大家。然後係第7條問題嘅 Kim Lau 問嘅 ，Hi 波子，我最近先睇你啲片嘅。咁第一條咧就係恐怖 RPG game， 最中意我俾人嚇，中意我俾人嚇都係一個好好嘅興趣嚟㗎，希望你會中意啦。恭喜我40萬訂閱，多謝你。而家嘅問題就係你有冇撞鬼嘅經驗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嗰啲咁恐怖嘅嘢，呢個時候夜晚，同埋我同乜瞓，竟然喺度。喺個密室入邊講撞鬼嘅經驗，大家呢個時候係咪有啲驚啊？聽到呢一度，你咪開始 feel 你背後有啲風扇推緊。好啦，咁乜份太驚，所以我揞住對耳先。係啦，咁其實我有冇撞鬼經驗呢？其實我就冇嘅。半夜敲門也不驚。哇！邊個敲門 ？OK， 應該係食飯啊。OK。李少豪啊，佢話咧。你中意邊一個日本嘅 YouTuber？ 例如哈之咩社長，我中意邊一個日本嘅 YouTuber？ 好多 YouTuber 都 OK 嘅，我覺得係啊。試下利用我隻腳趾踢牆啦！要做㗎係嘛？好，既然你咁講，我就用腳趾踢牆。留意住啦，腳趾尾牆，準備。腳趾踢牆啊嘛，冇難度啊！反條問題，你會唔會玩 Crash Fever？我覺得應該用腳趾踢牆好玩啲。好，下一個問題係Diana Low， 佢話叫波子跳可愛頌。我以前有跳過㗎，但係條片咧，我覺得太過樣衰，所以我鏟咗啦。呢難問嘅，波子係咪好鹹濕㗎？好，呢個問題我覺得我用文字係答唔到嘅，我決定唱歌。我有杯水，我有尊嚴。係鹽水，我有杯水，我有尊嚴。好多鹽水，好多鹽水，好多鹽水，好鹹濕啊！我有杯好鹹濕嘅鹽水。Toby Lee 有冇打飛機嘅習慣？有嘅話，幾耐一次？乜問你啊？有冇打飛機嘅習慣啊？幾耐一次啊？好，你逼我啊嘛，你逼我答你啊嘛。好，我就打架飛機你睇。我買咗好耐啦，我未打過呢架飛機 OK， 我而家就打架飛機你睇，用頭打飛機，用腳打飛機，用個肚臍打飛機。下條問題係 Winky Lee 問嘅，波子可唔可以做你男朋友？唔好咁啦，問翻啲正常啲嘅問題好唔好啊？你想做男朋友？你樣都唔錯喎，殺你啦！下一條問題，風問啊，你一生中見過最樣衰嘅人係邊個？我見過最樣衰嘅人係邊個咧？應該係佢啊！我記得幾次見過啦。每日我起身嘅時候刷牙都見到㗎。我頂唔順佢啦，好樣衰啊！Francisca 問，其實波子紅咗之後咧，咁會唔會因此同你原本開 YouTube channel 嘅理念風格疏遠咧？見得多例子，咁希望我唔會。第一樣嘢要講咧，就係其實我唔係紅咗嘅，我覺得會唔會同我原本開 channel 理念唔同咧？咁其實就唔會嘅。咁因為我開 channel 叫笑波子，因為我本身個花名叫波子咧。其實我係擺個笑字頭係講明咧，我係俾自己一個目標咧，就係我想搞笑，我想帶歡樂俾觀眾。咁搞笑呢啲嘢好多個方法嘅，係咪先？我唔會變理念咯，係咯，我唔會。你會唔會咧？你都唔會，咁我都唔會啦。OK， 最後一條問題啦。OK， 呢個係Ari Chan 係啦。你有冇諗過嫁出去，然後生仔或者生女喎？咁冇諗住生仔或者生女，我覺得生仔生得好痛噶喎，唔生得唔得啊？係咯。
好啦，終於答晒咁多個問題啊！其實唔係答咁多問題嘅，答唔晒咁多個問題。咁我就如果下一次再拍 Q&A 咧，會再提大家咁啊，希望到時大家再踴躍咁去問問題啊！咁多謝啊！問問題之前唔該分清楚我係男定女啦。好開心咁多位觀眾咁多位波友繼續堅持支持我啦，而且我都終於堅持冇放棄繼續拍片拍到嚟而家呢個位置啦。咁當然未來呢，我哋當然目標呢都會係諗住aim for higher，aim for better 係嘛？咁我就希望期待有一日呢，我哋真係可以達到呢個100萬訂閱啦。咁你知好多 YouTuber 咧，其實例如 YouTube 係會嗰100萬訂閱係會發放一個牌啦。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新目標，大家睇住100萬訂閱，等我雖然係非常之渺茫，但我相信如果人係冇挑戰嘅話，就唔會成功。今集拍住咁多先啦，係啦，非常之感謝大家，亦都感謝Muffin出席喺呢個片入邊，係啊，咁有得出席喺屋企嘅，包食包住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！大家喜歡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 我係小波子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